咧，其實我今晚咧就係想咧就喺靈堂度打麻雀嘅。唔好意思啊，大姐。大話不思議手記啊，鬼差換。咁今集咧又仍然有我哋甄師傅同盧師傅喺度嘅。大家好，係你哋好。係啦，咁今日咧我哋咧就介紹翻俾大家啦，就係我哋咧去咗馬來西亞咧嘅張發應師傅，咁佢就帶咗我哋去咗一個靈堂嗰度咧，就咁啱有一個人回魂嘅。係啦，咁咁啱嗰一日有回魂啦，咁我哋咧就去咗呢一個做呢個打麻雀打麻雀嘅。咁咧，但係咧其實咧喺呢一個 moment 咧，我都想問下兩位師傅，喂，曾經有冇試過咧自己親身經歷過一啲咧回魂嘅時候咧發生過一啲事嘅？我自己親身經歷就冇，咁我啲善信就有啦。咁好多時都係一般嗱，通常咧回魂咧，我哋都會準備一啲祭品俾啲先人，佢生前中意食啲乜嘢都會擺喺度嘅。咁另外咧，我哋通常咧都會係擺多一份祭品，係愛嚟俾啲牛頭馬面食嘅。因為話説咧，就牛頭馬面就帶我哋嘅先人翻嚟，咁咧為咗咧等佢喺度坐喺度慢慢飲、慢慢嘆咧，咁啊等我先人可以同我哋相聚耐啲咁解嘅。咁咧就有好多善信都話俾我聽，譬如話佢爸爸走咗咁樣啦，咁啊夜晚翻嚟有真係摸下佢塊面啊，或者同佢冚被啊，咁嗰啲都有嘅。即係其實都有呢啲現象啊，盧師傅你有冇？係啊，都係相傳都係咁樣噶啦，啲習俗我哋都係咁做，就甚至乎咧有啲後人咧就整啲粉啊、麵粉啊喺地下，等同埋啲牙籤啊，等感覺到佢啲先人翻到嚟啦。係啦，所以咧好多人依家現代嘅人啊，舊時唔知都會俾啲烈酒，等啲牛頭馬面醉啲，飲醉啲。係啦，等嗰啲屋企人可以耐個時間啲咯。長啲。一般佢哋話擺一啲嗰啲牙籤咧喺個台度平排咁樣齊咁樣一堆咁樣啦。咁第二日咧就係真係嗰啲牙籤係喐過嘅，因為譬如擺咗啲食品喺度，佢係用牙籤嚟吉啊咁樣咧，係真係喐過。嚇咁犀利，識得用牙籤係啊，同埋嗰啲即係先人咯，同埋嗰啲地咧，你鋪咗啲粉喺度咧，有腳印啦，又有鎖鏈印嘅，聽到聲嘅。但係嗰啲腳印唔係個先人嘅腳印喎。係啊，因為咧你嘅先人係啱啱回魂咧，其實係一個魂頭嚟嘅，係飄嘅。咁點解會整啲粉咧？我哋想證明我哋嘅先人有冇翻嚟咧？其實嗰啲係鬼差嘅腳印。咁個 size 會唔會大啲？呢人咪有啲人咪係咯，咪話咩雲頭高咩幾丈咁樣？雲頭高幾丈嗰啲咧係指個先人。咁其實咧，所有嘅無論係陰神或者係大神都好，都係昂藏8尺嘅。佢哋係比較特別高大，唔係好似我哋人咁樣細細粒咁樣嘅。咁所以咧，佢哋嘅腳印都會比較大啲嘅。係。咦？咁我哋不如睇下咧，我哋今集咧兩位 brother 會唔會到咧？怪談攝製隊喺怡保搜索靈異題材期間，得知當地知名法師張發應師傅將為一名家境清貧嘅韓女士設靈打齋，而喺我哋要求下，張師傅亦都同意可以俾攝製隊拍攝成個過程。今日又嚟睇你啊！我哋不如唔好阻住啊張師傅做嘢咯。據張師傅透露，呢位韓女士係因為身患惡疾而不幸逝世。而家境赤貧嘅佢病逝後祈念葬費亦都無法負擔，所以張師傅聞訊後即帶領一眾弟子為韓女士安排喪事，讓韓女士可以安心令佢喺泉下得以安息。而法事當晚亦都係韓女士嘅頭七回魂夜。接到即係講有啲喪事，佢即係講佢親人喺外國或者係外埠，佢嚟講即係講佢哋唔可以翻嚟處理，通常就電話聯絡我哋，就幫佢用呢個回本做。就會攞呢個。都好多㗎，一個月都有成十單。寫完係咪可以行入去㗎？即係好啲咯。
嗱，頭先張師傅咧就做咗靈堂嘅殯儀法事啦。咁、其實今晚咧個目的咧就係想咧喺靈堂嗰度打麻雀嘅。咁因為聞説咧就話喺靈堂打麻雀咧就會招惹到啲靈體㗎嘛。係啊，冇錯啊，因為咧其實咧好多陰人咧都中意賭錢嘅。咁喺呢個靈堂裏面，除咗個先人之外咧，仲會有另外咧有一啲陰人咧會嚟睇熱鬧嘅。咁所以咧喺靈堂裏面，除咗本身嗰個已逝嘅先人之外，仲有其他嘅靈體會嚟睇熱鬧啦。咁仲會有陰差添嘅喎，有牛頭馬面嘅喎。哇，好啊！就即係我哋試過咁多次都係未試過未試過牛頭陰差馬面喎未試過牛頭馬面。哦，不過為咗想達成你哋嘅目的呢，如果師傅喺度呢，你哋就未必可以成功嘅，因為師傅始終呢有法喺身啦，咁啊令到你哋唔係咁方便，咁所以呢，就師傅呢會一陣間呢就會畫一個安全區俾你哋，當你哋有事嘅時候呢，你哋就喺呢個安全區度呢，就係會絕對安全嘅，咁師傅會先行撤退先嘅。但我想咁樣喎，咁如果我哋成個安全區連埋副麻雀喺度咧，咪就係嘥氣嘅啫。係啊，咁我咁樣好唔好？你哋3個打，你但係就冇畫個安全區俾我哋阿 Jackie 係啦，喺度睇住件事，係啦，係遠睇。冇錯，因為係啦，係冇錯，因為如果我畫安全區俾佢哋，佢哋係唔會得到目的嘅。你先畫俾我哋先話俾兩個先我哋兩個先。係咁我哋離遠就睇下佢哋有冇問題。係，即係話如果佢哋有事係啦就即有事刻即刻都可以嗱咁樣啦。如果你哋係覺得有問題嘅，你大聲話俾我哋聽，咁我會用對講機就同阿甄師傅聯絡，睇下點樣處理。睇下點樣處理。OK，好唔好啊？係咪可以直接嗌名㗎？即係我可以嗌你阿 Ben 咁樣。我叫你話冇嘢。全名又唔嗌得啊嘛，甄師傅。係啊，千祈唔好嗌真名咯。甄師傅，咁你就去翻出面嗰個車度車嗰邊，所以我 OK，同你車嗰邊1、2、3、4，要遠啲 OK，啊。好。好啦。阿條呢度，阿敏嗰度。咁而家準備開始啦。 OK，收到。一龍將到，牛頭玉珠馬面呀，他是蟠桃者。唔好意思，其實今次我哋就係為咗拍攝到靈界嘅朋友，希望你哋可以露一露面，出下鏡頭，俾鏡頭照到你哋。咁我哋就透過呢個打麻雀嘅方式，希望靈界嘅朋友可以幫我哋一齊打麻雀。我打10。一龍將到，牛頭玉珠馬面呀，他是蟠桃者。7圖、9圖、係咪？頂唔順啊！好大呼吸啊！喂！嗰啲呼吸唔到，呼吸唔到，嗰手呼吸唔到，可唔可以派人入嚟？好啊！